咧同我咧一樣有同感共鳴嘅就係咧，其實我有陣時咧香港食嘢咧，過往一直以來都係嘅，都係咧特別係上10年呢樣嘢咧就越變本加厲嘅，就係我哋食嘢永遠都唔知個價錢係幾多啊！咁早期譬如我哋90年代咧，我後生啲嗰陣時咧，都上有一計大概就多1成啦，咗緊係咪？但係你發覺到又係上10年啦即係發晒癲啦個經濟係咪升到平天白眼咧？就係食完一餐之後咧，特別喺啲旅遊區嘅商場或者係啲大型嘅商場咧，啲食肆裏邊嘅酒樓嗰啲咧，就我哋永遠都唔知道實收幾多㗎，即係我哋唔係睇餐牌個價錢㗎，即係呢樣嘢有異於我哋喺日本或者譬如內地都係啦，我哋係睇完餐牌個價錢就係嗰個價㗎嘛，最多就有個稅前稅後價，但係跟住好清晰，我哋知道幾錢㗎嘛，係咪？但係香港食嘢咧斷估㗎啫喎，我哋大概喺嗰個數㗎啫喎，咁一定係咩咧？就係大家都心知肚明㗎啦，就一定會加啲嘢上去㗎啦。咁爭在加啲乜嘢上去咁樣。咁以前喺我後生啲嗰陣時，90年代、80年代咧，就大概多5至10%嘅啫。咁舊年上10年咧就越嚟越癲啦，10啊20%，因為點解咧？佢哋會又加啲前菜落去咁樣，咁又加一又總之有好多古靈精怪嘅費用出嚟咧嗰啲費用加埋，而家咧係咩咧？即係有2成咁多㗎，差唔多。好啦。咁咧，其實我都覺得呢樣嘢幾乞人憎嘅，真係幾乞人憎，永遠都唔知價錢係幾多。咁呢樣嘢真係嚇怕啲遊客㗎，講真，人哋度都冇，係我哋香港先會有咁樣。咁經濟學都有講啦，如果呢種情況嘅話，我永遠去幫襯嗰樣嘢咧，你價格係唔穩定㗎，我都唔知幾錢嘅話，其實會嚇怕我將來遲啲嚟幫襯。即係我咁想我都唔想嚟幫襯啦，因為點我都唔知價錢幾多。其實我哋寧願係咩？你高價就高價，你清清楚楚。咁我願意嚟幫襯嘅話，呢樣嘢係無話可説。但係你低價得嚟，最後又會加上去嘅話，人哋計唔到嗰個價錢嘅話，幾低價都好，都係乞人憎，係咪啊？咁樣即係唔係高低價嘅問題，係問題話你個價格清唔清晰，係嘛？咁好啦，而家經濟衰退啦，咁即係咧開始有啲即係大家為咗爭生意咧，就開始咧就話唔加一啦咁樣。我覺得呢件係一件好事嚟㗎，呢個係一個健康調節。唔好話香港成日都係話香港不嬲都有呢個加一呢個收費，冇啊，不嬲嘅。你都要與時並進㗎啦，係咪？世界變緊，你呢個咁嘅做法根本就係喺呢個時代已經唔容許嘅話，就應該要改啦，係嘛？我覺得呢一個嘅營商生態，其中一個要改去吸引遊客嘅就唔好再有呢一啲咁樣嘅巧立名目嘅收費而咧，就算你話減8，真係唔好減你8折俾我，原來最後都唔係喺個餐牌上8折，因為你仲有啲嘢加一小食嘰哩呱呱，最後其實都唔係8折，可能都係9折嘅啫。咁點解你唔清楚話俾我聽呢樣嘢係要呃我一次咁樣，要巧立名目，令到我好唔開心心裏邊，而長遠令到我唔嚟幫襯咧咁樣？你只係賺到個短線錢，但係長遠我係會好覺得你間嘢好乞人憎，我唔想嚟幫襯，係咪？係嘛？咁而家經濟唔好啦，呢種做法開始變啦，大家為咗爭客嘅話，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健康嘅調整嚟嘅。先係可以咧，係對個旅遊業對旅客嚟講嘅話咧，會係咩促進佢哋嚟幫襯，因為佢起碼知道以後嚟香港幫襯嘅話，知價啦啲嘢，唔會咧係咩咧？原來我攞1000蚊嚟使費，我要落1200蚊嘅。咁而家好多大家都經濟唔好，大家都會計啦。有錢就唔同你計啫，窮就要同你計噶啦嘛。咁亦都可以藉住呢一個嘅情況咧，將呢種咁嘅傳統做法咧，開始係咩根底裏邊改變啦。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時候要改革噶啦。